足球台。好啦，各位觀眾大家好，今集咧就想同大家講下喺英國呢邊嘅一啲足球嘅課程。咁咧而家呢個介紹嘅咧就係叫做 AFCAS，The Association of Football Coaches and Scouts。咁呢一節嘅節目咧就想同大家咧就分享一下啦。咁因為呢邊嘅足球嘅資源咧都幾多嘅，咁所以咧如果大家有興趣再了解多啲關於足球分析嘅一啲課程呢，咁市面或者坊間如果你 search 咧都會 search 得到唔同嘅 course 啦。咁呢，我本人呢就幫呢個 AFCAS 呢，亦都係做緊呢個相關嘅一個 scouting 啦。咁所以都藉住呢個平台 YouTube 呢，就同大家講翻佢 offer 嘅一啲課程。咁大家有興趣呢，都可以點擊連結啦，咁係就可以喺網上邊咧參加噶啦。咁事不宜遲咧，就同大家介紹下啦。咁 AFCAS 咧喺英國呢邊咧，其實都相當之有名嘅。咁佢哋嘅學生咧就包括加入咗係邊一度咧，就係一啲國際嘅足協嘅組織啦，譬如荷蘭足協啊、英國足協啊、尼日利亞、比利時足協啦。咁當然亦都有唔同嘅球會，包括你見到嘅頂級球會啦，阿仙奴啊、曼城啊、車路士啊、曼聯啊、紐卡素啊、白禮頓啊、韋斯咸啊、水晶宮啊。咁亦都有次一級嘅或者一啲國際性嘅球會啦，譬如班尼啊、葉士域治啊、米杜士堡啊、或者係波圖啊、阿伊克馬爾呢啲等等嘅。咁我哋都咧想藉住呢個機會咧，就同大家介紹翻佢其中一個初級嘅課程啦。咁其實咧，基本上咧，呢一個課程咧就 design for 一個係我哋叫做 scouting 啊，即係球探。咁大概係包括啲乜嘢咧？咁你見到咧呢個叫 level one，咁咧就包括嘅係介紹乜嘢係 scout 啦，咩係叫做 opposition scout 啦，同埋咩係分析師嘅。咁另外就佢有嗰個課程個結構咧就係好簡單嘅啫。咁包括一啲睇片同埋理論啦，咁一啲 multiple choice 嘅問題啦，咁亦都有一啲嘅視頻嘅 task、decision making video task 同埋唔同嘅 task 啦。咁係一個線上嘅互動嘅課程嚟嘅。咁亦都會同大家介紹下點樣去衡量一個球員嘅表現啦。去點樣去觀察一個球員啦，有啲咩技巧啦？咁另外就係分辨一個球員好與壞啦，佢哋嘅技術係點樣樣啦？咁呢啲全部都會喺 Level One 呢一個課程入邊 cover 嘅。咁再向下就係一啲關於佢哋嘅身體質素上嘅點樣做 identification 啦。咁另外佢嘅 player profile 佢個係點樣做 assessment 啦？另外 part two 就係佢係有喺 physical 上邊究竟係點樣嘅表現呢？咁喺一個佢哋叫做意識度方面嘅一個衡量又係如何呢？譬如話佢對空間嘅理解啦，佢對呢個球場視野嘅一個察覺啦，喺做傳送之前嘅一個 scanning 啦，同埋帶波嘅時候嘅一個 scanning 嘅。咁 receive 嘅波，即係接收球權嘅時候，究竟有啲咩要做呢？咁佢有冇準備去接收啦？佢嘅控球技巧啦，佢點樣去嘅身體嗰個方向啦，去接收之前嘅用個波啦，咁同埋有一個點樣可以做到一個遠離對手嘅一個動作。咁另外就喺如果係接收傳球上面，佢個 first touch 啦，究竟係用緊腳面啦，定係還是腳內檔去接收呢？等等呢啲好 level one 嘅嘢呢，都會喺呢個課程入邊 cover 嘅。咁如果你係收一個高空球嘅話呢，咁究竟佢係用邊一
part 嘅腳去接收呢，咁呢一球員你可以通過唔同嘅觀察呢，就可以知道佢嗰個特性啦。咁亦都有唔同其他位置嘅一個傳送接收嘅技巧。咁呢個都係 Level 1入邊會 cover 嘅。咁當然啦，喺呢啲 cover 之前呢，都會同大家講下究竟呢幾個 role 呢係有啲乜嘢分別嘅。咁第一個 role 呢，就係個 coach 同埋個 scout 啦。咁個 coach 呢，其實就係你要提高戰術素養啦，球員嘅你要識得點樣去 identify 佢係咪一個有質素嘅球員啦。你係點樣可以用一個對應現代足球潮流嘅去適應翻你自己嘅足球嘅理念啦？呢個係作為一個 coach 嘅。咁如果你話作為一個 scout 嘅話呢，即係球探啊，咁你係點樣可以精準地去衡量一個球員呢？咁同埋係有冇一個可以有戰術分析去了解到究竟點樣可以做到一個策略性嘅分析呢？咁另外有冇見到係咪有一個有效嘅溝通呢？球員入邊，咁呢啲係用一個球探嘅眼睛呢先可以睇到嘅。咁當然啦，作為我哋球迷嚟講，咁冇不必要呢，都唔需要了解到咁深入嘅。咁你亦都可以見到 player development 究竟係點樣嘅一個做法啦。咁喺球探，從咗 Talent ID 嗰邊，即係發掘球員嗰邊呢，仲有一個叫做對手嘅球探嘅分析啦。咁係點樣可以係了解得到對手嘅一個戰術啦，對手嘅球員嘅分析啦，對手嘅策略啦，對手嘅 pattern 同埋一啲趨勢啦，點樣可以有效咁樣去匯報翻你所發現嘅嘢啦？點樣可以準備得更加好啦，為下一場比賽。咁另外一個 role 咧就叫分析師。咁咧分析師咧就係點樣可以喺一個比賽入邊做一個分析啦？點樣可以做到一個 opposition scouting，即係頭先講嗰堆嘢啦？點樣可以令到成個球員去 develop 得好啲呢？喺佢嘅唔同階段，點樣可以做一個戰術分析呢？點樣可以做一個我哋叫做死球分析呢？點樣可以管理你嘅數據呢？點可以同你嘅球員、教練等等其他嘅團隊去有效溝通同合作呢？呢啲都係需要了解透徹，你先可以做到一個職業嘅一個叫做基礎。咁當然啦，亦都會講解下究竟點樣基於現場情況去做分析啦，點樣可以做到精準啦，點樣可以提供更加深入嘅嘢啦，點樣可以知道唔同嘅 matrix， 即係一啲我哋叫做數據化嘅一啲叫做 matrix， 中文點譯呢？框架定係一啲行為係啦。咁亦都有一個點樣可以適應呢個最新嘅足球潮流啦。咁好簡單嘅啫。咁我都做少少嘅佢嘅介紹啦。咁譬如話頭先講嗰堆嘢呢，呢個係一個 quote from 堅尼曼聯名宿啊。咁佢就話啦，咁我而家睇翻自己呢，其實除咗我以前嘅一個 career 係點樣做嘅時候係大概係點呢？就係其實我基本上呢，就唔係好出眾嘅喺一啲日常人嘅眼睛入邊。咁但係呢，我其實係一個好全面嘅球員啦。其實我係一個好團隊嘅球員啦。我亦都可以入波啦，但係我又唔係好即係好精英或者好令人印象深刻嗰種嚟嘅。咁雖然我可以即係主宰個中場，但係呢，我不能夠呢就話不停咁過人啦，或者用一個40碼長傳去撕破對手嘅防線啦。但係我可以做嘅係咩呢？我可以係預測或者叫做佔先嗰個球權啦，阻止對手有咩 option 啦，或者簡單咁傳送或者去做一個 box to box 啦。咁其實喺呢啲唔同嘅範疇入邊呢，我係要做非常之多嘅決定，包括進攻與防守都好啦。但係好多時呢，呢啲都係不被納入呢個觀察範圍嘅。咁所以呢，其實要做到一個好好嘅一個叫做雪亮嘅眼睛呢，我所謂嘅，咁就係要有頭先需要嗰啲嘅條件同埋技能，同埋對足球嘅認識。
同埋點樣去合作，咁先至可以做到嘅。咁有少少再深入啲嘅補錄啦，我叫做咁呢，我會再剪接翻呢一度嘅。就大家見到呢，譬如頭先講嘅點樣做分析都好啦。咁其實呢，我見呢一個位呢，其實同大家 share 呢都好有用嘅。咁譬如話喺 FCAS 呢一個機構呢，就創造咗呢個叫做9個方向啊，喺 player possession 呢度。即係有球權嘅時候呢，你究竟要睇啲乜嘢呢？第一就係當然係控球嗰位球員啦。咁另外呢，第二同第三係咩呢？就係個團隊入邊有 possession 嘅時候呢，喺 player 附近嘅球員啦，同埋喺遠離有球在腳嘅時候嗰啲球員係做緊乜呢？咁另外第四同第五呢，就係喺佢冇球權，成個隊波冇球權嘅時候呢，究竟佢個 player 喺個波附近嘅係做緊啲乜呢？咁另外第五呢，就係player 遠離個波嘅時候係做緊乜呢？咁6、7、8、9呢，就係關於一啲攻守轉換啊。咁6就係話個 player 即將攞到個波啦。7呢就係佢個 teammate 即係隊友即將攞到個波啦。第8就係 player 啱啱就嚟失去個波啦，同埋第9佢個 teammate 就嚟失去個波啦。咁究竟呢9個範疇入邊，你而家要譬如睇一個球員嘅時候，或者睇一隊波嘅時候，佢哋究竟係喺呢9個範圍入邊，究竟係做緊啲乜嘢呢？咁其實就非常之關鍵嘅。咁我亦都咧非常之欣賞咧，佢好細緻咁樣咧去 break down 究竟點樣去睇一場波。譬如話你見到中場球員佢失咗個波，本身佢個係有球在腳嘅一個隊伍啦。咁當佢失咗波嘅時候，咁我哋自然咧就會變咗去 transition 啦。咁佢冇咗個球權嘅時候，佢個 teammate 係做緊乜呢？咁佢其他嘅球員同佢圍繞住佢同埋遠離佢嘅時候係做緊乜呢？咁呢啲咧都係非常之要深入去睇喺嗰個 moment 究竟發生緊咩事嘅。咁呢一個亦都好經典嘅一個叫做球員去講翻呢件事究竟係點樣樣啦。咁頭先都講過啦，成個課程咧就係基本上咧有唔同嘅 scout 嘅 task，譬如話 corner 點開啦，唔同嘅情景啦，咁呢啲都會提供俾大家嘅。好啦，咁基本上咧，我想講嘅嘢咧，就係通過我呢個頻道啦，希望做到嘅係乜嘢咧？就係俾大家咧有多少少嘅對於足球分析嘅認識啊。因為咧我見到咧好多坊間嘅足球，當然評論還評論啦，但係還是如果你係想真係提高香港足球嘅水平，或者各從業員嘅一啲水平，或者係球迷嘅知識水平，普遍咁去再有一個大眾嘅認知。因為我好相信一樣嘢咧，就係當大眾嘅認知提高嘅時候咧，你嘅討論嘅深度咧，先至會令到成個質素咧氛圍會提高嘅。即係好簡單，你坐低嘅全部都係做同一樣嘢嘅人，咁你哋分享出嚟嘅嘢咧，亦都會係非常之高質嘅。我相信無論你係邊個行業，我舉個例，如果你係成班咖啡師喺度討論點樣拉咖啡、拉花，咁你討論嘅質素咧一定係非常之高嘅。但係相反，如果你係做一個可能係售貨員嘅，咁你走去同人傾我點樣去拉花，咁引用即係我所尊敬嘅 MC 人嘅角度咧，就係每一個職業咧都有佢嘅準則嘅。第一個咧就係叫做興趣小組，第二個咧就係叫業餘，第三個咧就係專業，唔係職業，佢都講錯啊。跟住第四個咧就叫專業，第五個咧就叫核心。咁基本上咧呢幾個範疇咧，我希望做到咧就係首先咧，大家由興趣小組啦，咁你可以提高到作為一個業餘嘅我哋叫做觀看者又好，或者對足球呢方面比較有興趣嘅朋友，你可以繼續慢慢提升啦。咁當然呢個 course 係 level 1，咁 level 1嘅時候咧，其實講嘅嘢咧，亦都係頭先嗰一堆。咁大家所了解嘅由10分入邊有幾多分呢？咁如果大家真係想繼續有機會提高自己嗰個知識水平嘅話咧，咁我都好 welcome 大家咧去 enroll 呢個 course 嘅。咁個連結咧，我會放喺我嘅簡介入邊，咁大家有興趣咧就可以撳入去睇啦。
咁好啦，今集呢，我就簡單介紹咗即係嚟緊我希望做嘅嘢啦，就係希望呢，就係提高翻大家嗰個足球嘅睇波嘅時候會多咗樂趣嘅，我相信係啦，因為你除咗同人講啊，你知道呢個球員，譬如話美斯好勁嘅，咁佢勁喺邊度呢？咁你可以講得再深入啲嘛。咁當然啦，而家世界盃完咗啦，出年呢，我都預告翻下個球季呢，都係會繼續做翻 YouTube 嘅。咁我亦都收到大家嘅一啲評論留言啦，就係話希望我做多啲少少呢，就係關於呢個數據分析或者係轉會表現、球員表現等等。咁我希望呢，今集我第一次即係翻英國之後做翻呢個錄影呢，咁之後就會再做多啲關於各方面嘅啦。咁開直播呢就睇隨緣啦，因為我都比較忙啲。咁我亦都盡量呢，想喺下一年呢個球季呢，去繼續增進下我呢個 YouTube channel 嘅 follower 啦。咁歡迎大家呢都撳翻個 follow 同埋 subscribe 嘅。咁我做呢樣嘢呢，其實都係希望呢，喺不久嘅將來啦，係通過我呢個平台呢，同大家當然一來呢就互相互動啦。第二呢，就係真係想呢喺廣東話市場方面呢，係做得再好啲，即係喺我其實真係想提高翻即係成件事嗰個大家嗰個即係個 level 啊。咁呢，大家喺因為點解呢？最終個目的呢，其實係想幫翻香港足球嘅。因為如果你香港足球有多啲我呢啲係足球即係從業員呢，係專業嘅或者係做一啲細緻啲嘅工作嘅話呢，其實我相信呢係對成個球圈又好或者成個香港隊又好嘅裨益啦，我叫做咁，其實都會非常之大嘅。咁但係當然啦，長命功夫長命做啦，羅馬但係非一日建成嘅。咁所以呢，暫時嚟講呢，就一步一步嚟啦。咁希望大家呢睇完呢條片呢，就都留言翻啦，講翻你嘅一個評論俾我聽啦。多謝大家收睇。